係一個 mask 啦，肌膚 mask 啦，咁係都唔係第一次敷嘅，已經係好熟路嘅呢啲係。咁我哋都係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 mask 係一次性嘅使用嘅，我哋一次性嘅。咁我就咁係咧都係需要開腳嘅，係啦。OK。咁而家咧又錄下呢個音先，覺得點啊？凍，我覺得好舒緩。係啊。其實好幸福㗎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有肌膚 mask 嘅。佢哋會點？其他會點做？有啲好似話搽蘆薈膠咯，琴日我嗰個客就話就咁搽蘆薈膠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再加錢敷佢哋有啲 mask 嘅，但係佢就好搞笑。我問佢佢即係覺得舒唔舒服之前，佢就特別去講咗我哋嘅 mask 咧係個持久度咧，即係譬如翻去之後幾日咧，都覺得仲係好保濕嘅，同埋咧係襟啲啦個效果，即係好似佢會即係你可以睇翻條片，如果你哋日鋪咁咧，佢又讚我哋嘅 mask 好嘅，咁我就唔喺度透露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想知我哋嘅 mask 有幾好咧，就大家可以咧係睇翻我哋嘅片啦，咁樣樣啦。嗱，我而家有個大隻。細佬好大塊，細佬有塊好正常。20 minutes later 嗱呢件事咧，我哋係好搞笑嘅，呢個6年咧好私密嘅對話嚟嘅。咁啊記住啦，呢個客人真係幫襯我超過10年，佢自己都唔記得咗。我哋先有呢啲咁嘅對話內容啊。我唔係個個客我哋都可以傾到咁樣樣嘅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喺度消毒翻我啲用具，同埋咧會將我哋嘅蠟煲咧係去到最大火啦，去消毒翻佢。咁啊，大家會好好奇究竟其實個過程係點啊？會做啲乜啊？咁樣。